心下呢 party 都幾見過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即係喺你哋咁多人面前講呢啲咧，因為我覺得都唔係好適合嘅，個個都係高手。係啦，我講呢個忍字咧，就原因係講自己嘅心，凡事都要忍，喜怒可能明白個人。今日即係好多時都係以脾氣行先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識得用個容忍呢一樣嘢咧，你處理嘅方法咧，同埋嗰個事物嘅發展咧，會可能優良啲嘅，又唔會太高興。第一，蕭博士邀請我嚟，我好開心。第二，但係我對佢印象真係非常好，因為佢可以帶嚟好難得。我個仔都係可以做到好嘅，但係經佢帶咧就更好，所以我係非常多謝佢，因為我本人未必係做到好多好事，但係咧我見我個仔經過去引領我好開心。我本人唔係基督教，但係我係對基督教徒係好尊重。其實每個人每件事都要有尊重之心。你哋搞到啲人又咁鬼氣，所以咧我哋真係要揾啲警戒，攞啲警嚟振興。祝你生日快樂！哇！仲有我呢家做好戲啊！我應承大家就唔會太遲。咁我好簡單回幾句啫，就係咧，我本來想搞整個棺材度大家一齊瞓嘅。咁我都要留翻咧嚟緊呢2-3年啦，就回應一兩句。咁少時候醖釀情緒咧，我哋講一個咧人生裏邊咧就即係咁容易講到出嚟嘅嘢。講你可能你都唔係好明，但係我都係我心底話我先至講。